好彩你趕嚟啫。喂，點解佢哋要捉你嘅？唔知啊，佢哋俾我睇沈月張相，之後就夾咗我嚟呢度。沈月有關佢事？我而家打俾佢。喂，喂，你喺邊啊？華樓咯，你喺邊啊？打咗咁多次俾你，就嚟開始啦，仲唔蒲頭？我過緊嚟噶啦，轉頭見啦。沈月冇事，佢喺華樓。咁即係點啊？有人想用沈月引你上吊？有人想夾走我，拖延時間，等我去唔到茶聚。邊個唔想你出現啊？佢諗住用 Queenie 嘅死做宣傳，喪妻之痛令你生不如死，全靠畫一幅男孩的救贖，先可以令你喺谷底走出嚟。佢覺得咁樣先夠入獄。係 Jason 嘅 idea，你叫佢嚟揾我。就算佢揾你，你會接受咩？揸快啲，我趕去華樓。呢幅畫好有 feel 喎，但係同佢以前畫開嘅畫好唔同喎。佢究竟點樣諗到畫呢個男仔出嚟嘅？呢兩幅《男孩的救贖》都係 Angus Yu 嘅代表作，大家欣賞嗰陣會俾佢嘅構圖同埋用色吸引住，好想知道畫家背後嘅故事。你上先，我擺一架車上。唔該晒。但係 Angus 仲未嚟嘅，佢咪唔會嚟咯？我都估到佢應該唔會嚟嘅。點解啊？佢咪出咗咩事啊？自從我太太 Queenie 出咗事之後 ，Angus 嘅情緒一直都好唔穩定。可能佢太太走得太突然，所以佢一時接受唔到。有次我上去探佢，仲發現佢竟然想跳樓自殺。好彩我及時趕到，先阻止佢跳落去。如果唔係呢幅咁出色嘅作品，就唔會出現。呢個世界就少咗一個天才橫溢嘅藝術家。咁之後咧？之後佢點樣起翻身畫呢幅咁有意思嘅作品啊？之後我太太介紹咗個精神科醫生俾佢，證實咗 Angus 患有抑鬱症。好彩發現得早。喺我同我太太鼓勵之下 ，Angus 終於執翻起支畫筆，用畫畫去幫助自己跳出喪妻之痛。結果就成就咗第二幅嘅男孩的救贖。大家睇下 ，Angus 嘅太太死咗之後，佢內心嗰種傷痛同埋憤怒，完全表露晒喺幅畫嘅每一個角落，每一筆都能夠觸動人心，簡直可以牽引到我哋所有人嘅情緒。咦 ，Angus 嚟咗喎 Angus， 你終於都嚟啦！大家都好擔心你。唔使準時㗎，到咪得咯。你啲宣傳真係做得好，今日好成功。如果冇咗你，我又點可以咁成功啊 Angus、Jason， 不如一齊影張相啊！好啊，嚟啊！冇上過天台，一路都係玩聲。你明知佢中意你，咁你就可以一次又一次咁傷害佢啊！喂，鐘生，條女都15歲啫喎。張一雲嘅遺作代理權，而家就係屬於你嘅。Jason 覺得點樣先夠搶？佢諗住用 Queenie 嘅死做宣傳。佢內心嗰種傷痛同埋憤怒，完全表露晒喺幅畫嘅每一個角落，每一筆都能夠觸動人心。
去廁所咁耐嘅？喂，999啊！傷者左側腰部受咗穿透性嘅腹腔損傷，出現腹腔積血現象，有可能腎臟破裂，需要馬上急救。嗰陣嘅 event 已經完咗，我同太太招呼緊啲記者，突然間聽到勇哥喺廁所度嗌，我哋衝入嚟睇，就見到姚尚謙攤咗喺地下成身血。咁你真係見唔到用刀吉姚尚謙嘅人？見唔到。而家冇見到有冇咩可疑嘅人喺畫廊度出現？可能我哋太忙啦，真係冇留意喎。咁麻煩你哋攞畫廊嘅 CCTV 俾我哋啊！我哋仲有今日 event 嘅花絮啊！好，攞埋俾我哋。阿日，你攞俾佢哋啊！好，唔該。勇哥，Jason，Angus 佢點啊？佢俾人捅咗一刀，可能傷到個腎，而家做緊手術。睇嚟情況都幾嚴重。究竟咩人做㗎？我都唔知啊。不過呢個人似乎想攞佢命，會唔會係識得嘅咧？又或者會唔會 Angus 見到兇手個樣咧？都要等佢做完手術先問到佢㗎。方生方太，咩等？有咩事啊？我哋收到上頭 order，懷疑姚尚謙被吉傷，同之前莊瑞婷謀殺案有關，所以想我哋接手調查。方生，你哋可唔可以講下事發嘅經過？當時我同太太喺畫廊招呼緊啲記者，男廁發生咩事，我哋完全唔知。咁邊個係第一個發現姚尚謙嘅人？係我。當時嘅情況係點啊？原本我陪阿 Angus 去畫廊度見記者，見完之後佢話去洗手間，我咪等佢咯。等咗好耐都唔見人，我咪入去睇下咩事咯。喂，999啊！我見到個窗口打開咗，有條水渠可以通到落地下嘅。我懷疑吉傷 Angus 嘅人咧爬水渠走咗。咁即係你見唔到打擊姚尚謙嘅係咩啊？見唔到啊！咁喺畫廊嗰陣，有冇發現啲咩可疑嘅人？都冇㗎。咁你哋咧？今日畫廊有啲咩人嘅出入？係咪全部亦都有做登記？平時都會有㗎，但係今日個 event 咧係對外開放㗎，咁所以咩人都可以入嚟，都好多人啊！今日我哋又掛住招呼啲客同埋記者。咁即係冇留意到特別嘢。我有。沈月小姐，你都去畫廊度？我去捧姚 Sir 場，你係咪見到啲咩？我係見到有個女人有啲奇怪。走未啊？咁我唔阻你哋啦，再講啊。拜拜。我去洗下對手先。哦，等你。雖然佢好奇怪，但我唔肯定係咪佢吉傷姚 Sir。咁你識唔識嗰個人？不過好似見過㗎。呢條片係畫廊嘅閉路電視，影到沈月所講嗰個女人出現嘅情況，但係起晒格，好難認到係咩人。我哋問咗畫廊職員，攞咗佢哋喺現場拍攝嘅宣傳花絮，你哋睇下。佢就係姚尚謙兩公婆之前炒嗰個助理葉凌峰。佢曾經涉及破壞姚尚謙架妻單 case 度，又係殺死莊瑞婷疑兇之一，而家仲可能吉傷姚尚謙。之前我已經上咗佢屋企揾佢㗎啦，但可惜啊，佢已經搬走咗。同我 check 晒全香港賓館，逼雕古惑仔交料，睇有冇人收埋佢。總之我唔理用咩辦法，都要抄佢出嚟，明唔明白 ？Yes sir。我朋友點啊？傷口都幾深，而且傷到個腎，好彩冇穿到。我哋已經幫咗佢止血，同清咗佢腹腔啲積血。而家最緊要係睇下個傷口有冇發炎同埋併發症，需要留院一段時間。唔該晒，醫生。唔該晒。
不如幫 Angus 轉去私家病房，我驚啲記者嚟攞料會騷擾到佢。呢件事咁轟動，一定會全城矚目。我知點做。Jason 哥啊，我走啦。你唔睇埋 Angus 先？佢應該冇事，同埋俾佢休息啦。咁好啊！佢醒咗之後，我話俾佢知你嚟過。唔該。個女仔咩人嚟㗎？同 Angus 好熟㗎？佢係 Angus 以前嘅學生。我辦入院手續先。食咗飯未啊？我買飯盒喎。再睇鋪咩？我知睇住得㗎啦。我諗住買盒飯上嚟俾靚妹，之後就會落翻去㗎啦。係咧，家姐，姓姚嗰個點啊？咩點啊？佢俾人拮咗一刀，你唔係有去醫院睇佢嘅咩？哦，我睇新聞至知，咁識㗎嘛，咪去睇佢咯。你同佢已經冇乜關係㗎啦，點解仲要黐埋去啊？而且人哋啱啱死咗老婆，好易俾人講閒話㗎嘛。得啦。同埋佢兩公婆仲發生咁多事，都唔知係咪得罪咗啲咩人。你都唔好同佢聯絡啦，我驚你有危險啊。得啦。靚妹咧，唔食飯？佢匿埋咗間房度啊！佢話佢心情唔好，唔好煩佢喎。心情唔好，心情唔好就匿喺房咩都唔做㗎啦咩？可能佢擔心公公啩，本來諗住公公好翻之後，佢就去翻元朗，但係點知公公情況冇好到，仲要搬去老人院。咁公公年紀大啊嘛，我哋個個咁忙，點照顧佢啫？咁遲啲好啲咯，咪接翻佢翻屋企啦。咁我落翻去睇鋪先啦。喂，你係咪唔食飯啊？唔食啊，唔知你搞乜？既然你認得拮傷你嘅人係葉凌峰，我哋會發出通緝令，通緝佢歸案。如果你諗翻起啲咩，又或者知道葉凌峰嘅下落，即刻通知我哋。好，唔再休息。唔該晒。唔該晒。唔該。警方而家通緝緊佢，佢應該唔敢再亂嚟嘅。估唔到 Cammy 咁憎我哋。